大家好，我係周哥啊。今日受邀發展商呢，咁就參加石岐第二個第四代嘅住宅啦。聽講呢，佢嘅實用率係超高嘅，去到145%啊。咁戶型呢就有119啦，同埋153啦，同埋173平方嘅。咁呢，第四代嘅住宅係咪適合你呢？嗱，跟住我鏡頭去片啦。睇翻成個園林啦，其實佢個樓間距呢，我哋睇翻啦，佢係 OK 嘅，係唔同其他嗰啲第四代呢係會闊好多咯。成個園林嘅一個綠化嘅佈局啊，俾人感覺呢係會比較舒服啦。睇翻呢個下沉式嘅呢個會所，呢個會所呢後期啊係會交俾人哋做管理嘅。好啦，我哋睇翻上邊嘅119嘅交付標準啦。我哋而家呢，咁就嚟到呢個119嘅戶型啦。咁呢個戶型呢，都係專梯專戶嘅。呢個位置大概係27平方啦。嗱，我哋睇翻呢個樓間距啦。目測呢個樓間距呢，已經係超過50米嘅，同其他嘅第四代住宅呢個樓間距係會大啲嘅啊。嗱，我哋睇翻成間屋嘅一個交付嘅標準啦。嗱，睇翻呢張圖，一陣咧我會放翻喺視頻入邊嘅。咁佢個交付標準咧，包括咗有呢個人臉嘅開門啦，同埋密碼啦。子母門佢係標配嚟嘅嚇，係原嚟我哋嗰啲豪宅咧先會有咁嘅一個交付標準咯。我哋先入嚟睇翻呢間屋嘅一個智能嘅一個系統先啦。嗱，呢個智能系統呢，佢包括咗有音響啦。如果我哋係唔喺屋企嘅，但係呢有人嚟屋企，咁我哋都可以直接喺手機上操控開門，包括咗我哋後期自己裝翻嗰個我哋講嘅係窗簾啦，都可以直接係一鍵啟動嘅。嗱，呢間客廳佢係同我哋傳統嘅陽台呢係一體嘅，大家睇翻呢個呢係東南向，係可以講係睇住成條河咯，可以講係以水為材啦，採光呢係絕對冇問題嘅。呢間樣板間呢喺3樓啦，都係公衞啦嚇，同埋入嚟都係一個採光位嘅，所以採光係一啲問題都冇。呢間屋呢119嘅實際面積，加埋佢嘅贈送呢係去到咗170平方咁上下嘅。咁呢，呢個廚房呢，我個人認為呢會細咗啲啊。不過呢，呢個呢係見仁見智啦。咁廚房出嚟呢，又會有少少嘅生活陽台啦。可以放啲其他嘅，譬如話洗衣機啊嗰啲咁嘅嘢啦嚇。OK， 我哋睇翻房間啦。入嚟呢邊咧係3間房嘅，嗱大家睇翻啦。而且每一間房嘅採光咧係絕對 OK 嘅。主人房呢度咧，我覺得呢個重點睇睇啦。嗱，主人房出去咧仲有個陽台，大家應該目測都可以睇到嘅。而且呢，係360度玻璃落地啦，採光位啊絕對冇問題嘅。大家睇翻主人房呢，佢個陽台呢分雙數層同埋單數層啦。我哋而家係3樓，嗱睇翻上邊呢，佢係雙數層，所以呢，佢就喺我哋正方位嘅。主人房360度呢都可以睇翻呢個河嘅，以水為材，冇任何嘅遮擋啦。咁啊〜單數層嘅3樓啦，咁咧嗰個陽台咧就喺呢個方向側面嘅。陽台嘅層高咧係去到6.3米嘅，所以感覺上咧係唔會太壓抑咯。咁咧我而家咧就喺呢個小區下沉會所呢個位置啦。頭先我哋睇到119嘅嗰個戶型咧係4房3廳咧2衛嘅。實用率咧係去到咗145，計翻嗰個實用面積咧係差唔多170平方嘅。咁啊呢個樣板間咧，其實第一個咧佢就係廚房會細啲，個人睇下。
實用率咧係 OK 嘅，採光面係冇問題嘅。睇翻啦，喺教育方面啦，如果我哋係關注於一個教育資源嘅呢，咁啊，其實喺呢個位置屬於石岐，有旗江實驗小學啦，其實就喺隔離嘅啫，或者係旗江新城幼兒園啦、中山實驗小學啦、旗江實驗小學啦、華僑中學啦，同埋石岐中學啦。呢啲學校呢，喺成個中山嚟講啊，可以講係數一數二嘅教育資源嚟㗎啦。咁當然啦，頭先係睇到119嘅弧形嘅，其實仲有一個呢係153嘅弧形，我就冇拍啦。如果係需要呢，我會將呢個弧形呢會發俾大家嘅。咁如果大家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呢，我整理咗成個樓盤嘅一啲資料啦、弧形啦，呢份資料呢可以發俾大家嘅，係喺後台私信我就可以㗎啦。咁啊，呢期視頻呢就到呢度先啦。